先嚟做個道歉視頻啊！嗱，4月18號嗰一期咧，我哋就寫錯咗水靜河飛，正確嘅寫法咧水盡鵝飛嘅。我哋老友鄧公子咧就同我揾到個出處，出自明朝正德年間嘅一段散曲，叫做《朝天子詠喇叭》。呢個曲咧講嘅其實就係當時嘅宦官當道，咁啊對啲民眾咧盤剝得好嚴重咁嘅。咁宦官咧咪啲太監啦，咁樣佢哋嘅官船咧遊街嘅時候咧就會帶儀仗隊，主要咧就係吹 D 打。曲裏邊咧就唱到眼見吹翻了這家，又吹傷了那家，只吹得水盡鵝飛罷。意思就係話咧搶完咗呢家又搶嗰家人咧，搶到最後尾咧江水就枯竭咗啦，家禽都冇晒啦。水盡鵝飛最終點解會變成咗水靜河飛嘅咧？呢個曲嘅作者黃盤咧，佢係江蘇人，佢講嘅係吳語，即係我哋講嘅吳弄軟語。吳語同粵語咧都有一個好大嘅特點，就係好大程度咁樣繼承咗古漢語嘅一啲精華。佢哋嘅發音咧有一啲字咧都好相似添，例如普通話嘅他，吳語就會講佢，粵語就會讀佢。廣東人有陣時讀下懶音啊嘛，咁水盡鵝飛嚟到粵語區之後咧，盡同鵝兩個字嘅聲母就去咗啦，加上一啲口誤就變成咗水靜河飛啦。到後嚟咧，民國嘅時候咧，直接就寫水靜河飛攞嚟形容生意唔好啊、經濟蕭條啊咁，就一直以訛傳訛傳到而家啦。